大家好，早晨，朝頭早嘅星期五嘅早上啦，話咁快咧就已經到3月7號啦。咁我記得咧上個禮拜咧就係呢一日咧就結束我嘅呢一個嘅旅程啦，就喺日本嘅 Osaka 就飛去呢一個嘅台北，咁啊然後咧就喺台北咧就係翻嚟溫哥華嘅，咁啊嗰日嘅朝頭早咧再同大家做咗一日碌街添嘅。咁啊 Alex 寫話去緊福岡同柳村咁啊非常之好，咁啊玩得開心啲。咁啊白貓哥哥早晨Simon 亦都早晨，多謝Sir William。咁啊希望今日多啲嘅朋友仔就加入我哋做呢一個嘅 YouTube 會員啦，係嘛？咁啊即係唔使擔心我已經話幾時中意 free 邊一集又或者係今日 free 唔 free 或者係今日咧就會唔會免費俾大家睇啊？咁啊如果做咗呢一個嘅 YouTube 第二台嘅會員咧，咁啊大家就唔使憂啦，係嘛？咁啊，琴晚咧就出咗一條片，就講杜魯多就去告御狀嘅，咁啊鱷魚潭，咁啊唔知大家睇咗未啦？咁啊廿幾分鐘，咁啊都抖擻精神啊，因為咧喺呢一個禮拜裏邊咧，其實就唔係話100%即係恢復嘅呢一個狀態。咁但係錄影嘅時候咧，咁我都覺得我自己啲口齒都 OK 嘅，冇乜特別攰甩咳咁樣，轉數都夠快嘅。咁我諗個腦筋嘅呢一個嘅休養嘅 refresh 嘅程度就可能係快過個身體嘅 refresh 嘅程度啦。咁啊今日咧就好好陽光即係好似Annie 咁樣講我哋呢度就好好陽光。咁啊亦都好暖和。咁我諗香港就而家翻緊風，咁香港朋友就着多件衫啦。咁而家有670幾人喺個 chat room 裏邊，咁啊多謝大家咁早就一聲衝入嚟啦。咁啊講個好消息俾大家聽，咁啊一陣間錄完 Morning Glory 之後咧，我就即刻就去錄呢一個嘅香港奇案。咁啊如無意外咧，今晚咧你哋可以咧就係睇到呢一個嘅香港奇案㗎啦。咁啊呢一集咧就係屯門三屍案，咁啊講一個俾濕疹困擾嘅女仔咧，懟冧自己嘅老豆老母咧，然後咧就係自殺嘅一單非常之慘嘅慘案嚟嘅，而且呢單嘅慘案咧係絕對可以係避免嘅。咁啊好希望即係大家如果有機會都去聽下呢一件嘅案件。尤其係為父人父母者啦，咁啊更加要睇睇呢一個嘅故事係嘛？因為點解咧可以即係啟發到你哋咧，真係要多啲同子女溝通子女嘅問題咧，唔好真係掉以輕心，尤其是更加需要知道子女需要啲咩嘅嘢係嘛？咁呢一個好慘嘅一件嘅案件嚟嘅。咁啊今晚希望大家有時間嘅就係可以捧場啦。係啦，阿 Cool 就知道啦，白馬小西風即係佢有跟到咁啊徐老師就入咗嚟啦。咁啊，今晚咧亦都有超哥澳洲非人生活，咁啊亦都有香港人家書嘅 B 集嘅第二集。咁啊近排啦，就即係都好多嘅網友啦，即係都喺度就如果係加拿大依邊嘅朋友啦，咁啊即係愛國上撚晒頭啦。OK，咁啊但係當然啦，即係小弟雖然都愛國，但係我就唔會俾杜魯多咧就煽動我嘅民族情緒咧，就然後咧就同美國佬對抗嘅，係嘛？因為呢件嘅事件裏邊咧，我都有同大家分析過。Eva 多謝你。咁特朗普咧Trump 咧，其實就絕對唔係針對我哋加拿大呢個國家，亦都唔係針對我哋嘅呢一個嘅國民。最撚大鑊嘅咧就係呢一個特朗普咧，就係只係針對呢一個嘅冚家產杜魯多呢條柒碌嘅啫。咁所以如果你俾杜魯多條柒碌咧，就煽動咗你咧，就屌你 against 美國同美國咧，就屌你老味喺仇恨嘅國家打呢一個民族情緒戰咧。咁我覺得咧，咁大家就只係好撚低智商咁亦都唔應該聽我嘅節目，因為呢個節目咧係俾聰明人聽嘅。愚蠢嘅人咧可以聽劉細良又或者係聽阿蕭若元係嘛，即係呢個地方就唔啱你哋啦即係聰明嘅人只聽呢一個嘅節目嘅啫。咁所以即係有好多人會攻擊我或者係老總又話屌你老味即係呢一個冚家產唔撚愛國唔係真加拿大人如此類推。屌你老味，我真係愛國，我至唔撚要杜魯多喺呢一個嘅國家裏邊屌那聲做我哋嘅元首害足我哋咁撚多年。我真係琴晚咧即係多謝你Helen， 大家早晨即係徐老師又入咗嚟啦，汪精衛又入咗嚟啦。我琴晚即係同溫哥華啲手足一齊坐低飲茶食飯，係咪 Happy Hour？ 即係睇見自己個國家，有時真係諗，有啲朋友帶緊咗個仔過嚟，咁都開始有啲擔心啊！我揀緊咗加拿大，逃離呢一個嘅屌你老俾中共港共嘅呢個魔掌，究竟加拿大究竟啱唔啱我呢一個細路咧？將來佢哋嘅屌有冇運行咧？係嘛？即係都好擔心呢啲嘅問題。因為好撚擔心，俾佢讀咁撚多書喺呢度，屌你老味有冇得發揮啦？係嘛？咁即係然後就喺呢個地方裏邊戇戇鳩鳩，會唔會屌你老味戇戇鳩鳩又一日，戇戇鳩鳩又一日？其實屌你老味真係好撚多。Senna 唔好咁快爆股我今晚講好冇等你今晚睇完我條片即係流料啦。當然即係
好多嘅冚家產啲網民好唔撚負責任啦，係嘛？咁當然即係聰明嘅網友咧，有時睇到一啲嘅評論咧，就會擔心啊攞啊，你會俾嗰啲柒碌激嬲嬲啊咁啊，屌你老俾我做咗人精咁撚滯啦，做咗19幾年網台，大大細細俾人攻擊，屌你老味閪冚家產抹黑係嘛？屌你咪老作屈鳩我。屌你冇見撚到，屌你咪大撚把啦！我驚鳩啲戇鳩網民冇口冇面，屌你咪床頭露眼，係嘛？屌啦聲冚家產嗰扎嘅，屌你咪收埋匿埋一邊，屌你老味閪冚家產玩偷襲冚家產嘅，屌你老味嘅番薯，我驚鳩你哋，我會俾你班咁嘅屌你老母食物鏈低層冚家產食物塔裏邊嘅最低嗰層，屌你仲衰鳩過清道夫嘅，我屌你都咪驚鳩你班咁嘅柒碌，梗係唔撚會啦。咁但係即係有啲友仔咧就會即係喺今次嘅杜魯多。煽動整個加拿大對抗美國嘅事件，大打民族情緒戰咧，咁我自己就好撚不以為然嘅，因為我自己就會覺得，唉，即係講真，你真係冚家產，真係關心呢一個國家，就唔撚可以投票俾自由黨，就要屌你老母自由黨要冚家產，係嘛？阿 Rico 話翁正晶同黃小玲單嘢，我唔會理呢啲咁嘅鳩枝馬碌嘅嘢啦，我亦都希望阿翁小姐咧，即係。佢都炮咁撚大，佢個人嘅影響力咁撚即係廣泛咧，唔好再即係接觸埋啲咁嘅濕枝蛙嘅事件裏邊啊！即係流量還流量，只要你攞俾你，總之仲要自己啲個人嘅質地、個人嘅能量、個人嘅能力，你可以做到更加大嘅嘢。呢啲咁嘅濕枝蛙嘅嘢咧，即係流於即係將碌大炮走去呢一個嘅冚家產睇街頭嘅呢一個嘅揸春袋嘅扭打嘅呢啲嘅纏繞裏邊咧，我覺得係好唔撚應該嘅，即係但係冇辦法啦，即係每個人都有言論嘅自由，佢自己去做節目嘅呢一個嘅取向係嘛？咁我就好撚不以為意，我亦都即係我覺得而家呢個世界裏邊，琴日阿教授 send 撚咗個WhatsApp 俾我，咁啊俾阿 WhatsApp 大家睇下，好撚好笑，笑撚死我，係乜撚嘢咧？我俾下大家睇下先啦。咁啊教主就 send 撚咗。如果教主都 send 鹹嘢俾我嘅喎，如果教主就 send 緊咗Jennifer Lopez 張相俾我，咁啊 Jennifer Lopez 55歲，仲好撚大波，個囉柚仲當然就屌你老母挺啦，哇嗰個三角位置屌你老母好撚撩人，咁我就即刻同阿教主講，教主你咪撚滯啊，佢鑑生會揸撚乾你嘅咁樣樣，咁你點解教主咁樣 send 碌相俾我咧？咁佢話就好撚欣賞呢張相，好過睇啲 YouTuber 鳩噏，咁啊。當然，心水清嘅人都知撚到，而家呢一個嘅局勢裏邊，好撚多嘅柒頭係嘛？即係屌你老味閪，為撚咗要生存，冇撚其他能量㗎啦，淨係屌你老味閪開條 YouTube 裏邊鳩噏係嘛？嗱你冇話你老啊，你咪得撚樣咁樣，屌你老味閪，我靠條 YouTube 養我冚家產啦！講真，屌你老味，啱唔啱啊？阿 CSS 話咩話？老星期三有冇睇直播？因為考保安。直播係咪 Donald Trump 嘅直播？應該講啊，好唔好啊？CSS 係嘛？屌你老味，我真係靠講呢一個嘅安琪史東係邊撚過嚟㗎？我真係唔識喎，真係安琪史東我唔知邊撚過嚟喎，係嘛？講真，即係老老實實啦，即係個個一啲係走撚到海外，冇求生能力就鳩噏係嘛？屌你老味，帶啲錢過去又唔撚多，平時就屌你老味教撚住搞呢樣搞嗰樣，又唔撚識賺錢。冇乜幾撚多錢，個撚都係唯有做 YouTube，咁啊屌你老味係，一係咧就屌冇撚覓食能力啦，打工又冇力，屌你老味揸車又唔撚識，屌你托貨又屌你老味係冚家產關節炎，後尾咪唯有攬住個 YouTube 喺度鳩噏咯，係咪？咁啊鳩噏，屌你老味講埋啲咁嘅閪嘢，咁嗰啲乜撚嘢閪嘢咧，咪屌你老味咪啲客仔中意聽啲乜撚嘢，咪加鹽加醋，講喺度過頭説話咯，咪咁撚樣咯，係嘛？咁啊講埋啲嘢出嚟，唔撚經大腦，或者係屌你老味唔知點撚樣解。係嘛？咁撚仇美國嘅就屌你啲即係咁屌 Donald Trump 係嘛？咁啊攞呢啲嘢，咁啊有啲人啊唔知點解仲中意撐民主黨嘅係嘛？咁啊喺度屌你老味閪，咪即係佢哋中意聽咪講乜鳩啊？完全唔撚理嗰件事件裏邊個客觀嘅一個嘅分析會係點撚樣？嗱，我都有屌你老味對特朗普好有好感係嘛？即係我都覺得特朗普係應該要俾佢個機會，就屌你將個世界撥亂反正。而且確特朗普係做撚到好撚多好嘢出嚟。係嘛？屌你俾打鳩啲左膠啊，玩撚殘民主黨啊！屌你老味係我哋喺側邊睇嘅，即係當然好啦。喺加拿大生活咗咁撚耐啊！我喺呢個地方裏邊啊，我80年代，我85年我已經喺呢邊讀書，83年呢度讀書啊！講真，你老味，由我而家我學識嘅，我自己個 integrity，我啲嘅 moral standard，
我啲待人接物啊、禮貌啊，屌你老味認知啊，屌你老味常識啊，都係呢個國家俾我噶。講真，即係點樣做一個 decent 嘅人，識得開門俾人，屌你老味揸車 stop sign 要停，係嘛？冚家鏟知道世界呢度有男有女，屌你老味中意啲美好嘅事物，都係呢個國家教我，提高我嘅品味。屌你老味提高我對世界嘅認知，了解西方世界，屌你乜西方文明係點撚樣？咁你問我，屌你老味我愛唔撚愛呢個國家？如果有任何人質疑我係屌你老味我唔撚愛加拿大嘅，屌你老味喺我冚家鏟即時冚家鏟，屌你個心，啪咁樣喺你面前爆緊到一個芒都係血啊，係嘛？嗰一個地方，我兩個地方我最愛嘅，一個就係加拿大，教曉我屌你老味喺做人應該係點撚樣，常識學識揾撚到食，學識英文，屌你老味了解西方文明。係嘛？第二個地方就係香港，因為我喺加拿大學識到嘅嘢，我可以翻緊到香港學以致用，然後揾錢開公司，做一啲 decent 嘅工作，結識咗我老婆，生緊咗我世界上面，我覺得屌你老味最撚美好嘅女孩花木蘭。喺個地方裏邊，我屌你老味我建立我嘅事業，我建立一個網台。呢兩笪地方，一個地方就俾中國共產黨吹鳩毀咗，一個地方就俾啲左膠搞撚到黐鳩線。以前溫哥華嘅女仔，屌你老味係鬼妹有鬼妹嗰嘢索，係嘛？高挑金髮藍眼睛，屌你老味好身材，個波挺嘅，係嘛？屌你老味又 decent 又 friendly，係嘛？又唔撚高竇，係嘛？你真係整真啲，你英文好啲，屌你身材大隻啲，你溝佢真係有嘢食嘅，唔係講笑，係嘛？加拿大華人嘅女仔，屌你唔撚使講啦，你香港啲香港小姐有幾撚多個？屌你老味由李以紅啊，屌你咪孫嘉欣啊嗰啲，屌你老味個撚個都加拿大溫哥華翻去嘅，係嘛？有眼睇㗎啦！呢個地方屌你老味專出靚女，點解睇呢個地方生活梗係好啊？走去啊！啲 Shopper Drug Mart 啊，屌你睇嗰啲服裝店啊，嗰啲嘅模特兒靚撚到不撚得了！屌你老母！而家你走去屌你乜 Shopper Drug Mart 見到乜撚嘢？見撚呢個鬼佬啲鬍鬚多鳩過我，搽眼蓋膏，屌你老味搽 eyelashes。屌你老母着女人衫，然後擺出嚟，屌你咩power 啊 pride 啊咁撚樣，你搞到我國家變撚咗咁撚樣，你老味，你火唔撚火？咁點解我國家變撚咗咁撚樣啊？就係因為有紮嘅屌你老母冚家產左膠，屌你老味將呢啲冚家產要你個撚樣啊！be true to yourself 啊！你係女人你就屌你老味 express yourself 變女人啊！屌你 free to express 啊！屌你老母剪賓州啊！冚家產成條啲民街變撚咗啲屎忽鬼啊！屌你老味喺度搞搞震，其實屌屎忽我真係冇撚問題㗎，係嘛？你中意屌屎忽冇撚問題，即係我講真，你中意你有你捐山窿，我有我挖隧道，屌你老味兩件事嚟嘅，係嘛？講真，你咪屌屎忽咯，屌你老味閪冚家產，你咪屌撚到噴屌你老味石油咁樣啫，屌到人哋屎忽爆屎咁樣爆出嚟，關我鳩事咩？你兩個私底下嘅嘢。但係你唔好搞撚到而家呢個世界屌屎忽就係主流啊嘛，大佬！剪賓州就係時尚啊嘛，大佬！一街屌你老母嗰啲嘅冚家產 cannabis 嗰啲嘅味 ，Richmond 都好啲，唔撚俾喺街食。屌你老母唔撚俾雞唔賣添，係嘛？所以唔好俾雞賣。你上到溫哥華，度度都 cannabis， 行去啲閪區，臭撚到你個閪咁樣樣。我同我師傅朝頭早打 boxing， 你老母個閪！一路打側邊個死下叉就喺度噴，跟住我師傅 Indian smoke again， 咁樣又講得晒泰文屌柒佢，係咪？你即係你搞緊個國家啲人撇撚晒戇撚鳩鳩咁樣，又不思進取，呢啲都冇撚問題。成個國家冇撚晒動力，成個國家屌你老母係唔撚長進，個撚個都撇嘅，個撚個都躺平，跟撚住我冚家產，我以為嚟撚咗加拿大應該好撚多白人㗎啦。你老味去撚到 Edmonton、Toronto， 屌你老母 Montreal， 我以為我去撚咗門拜，屌你老母喺溫哥華裏邊，我白人都見唔撚多個，冚家產一係就印度人，一係就中東人，一係就包頭，屌你老味男有男包頭，女有女包頭，做乜撚嘢啫個國家，係嘛？你將咁撚多個移民嘅屌你俾第三世界嘅人嚟撚到呢個地方裏邊，就破撚壞晒原本呢個國家嘅核心價值，破撚晒呢個壞呢個國家嘅文明嗰啲文化，
因為佢哋已經係屌你老味佔大多數，而係佢哋已經係不可忽視，而加上你左膠喺度撥火，喺度講你哋班撚樣啊，要尊重人哋啊，人哋中意包頭，你唔好屌人老母啊，人哋中意屌你啊呢嘛啦、啲啦嘛啦，屌你老味，你唔好講屌柒人啊，你同佢講 Merry Christmas 你就 offend 佢啊，屌你！